睇下，哇，浪漫嘅沙扒灣喎，點樣浪漫法咧？嗱，我望喺呢邊咧，真係覺得有啲浪漫喎。哇，好多啲情侶啊，或者一家大細咁樣喺度捉下魚啊，捉下咁喎。嗱，你睇，嗱，望出去咧就茫茫大海，哇！望呢天氣咧，今日嘅天氣非常之好啊！嗱，嗱過嚟呢邊咧就，嗱呢邊都係嘅。嗱呢度嚿石，幾特別好多呢個大石。好啊，過嚟呢邊啦，嗱呢邊咧就，呢度好多食海鮮嘅地方啊，食海鮮啊，或者民宿嗰啲地方。嗱，跟住望喺呢邊啦，嗱，衝過嚟呢度，哇！望喺呢邊有個摩天輪喎，睇到嘛？哇！嗱，跟住下邊沙灘咧，嗱浪漫嘅沙灘，梗係有宵夜㗎啦嚇。飲下啤酒啊，飲下飲品嗰啲嘢啦 ，OK， 好，跟住轉過去呢邊先靚啊嗱，影多次呢邊啦，不如嗱呢邊對出咧茫茫大海。嗱呢度就我行出去啦，我轉用無人機飛出去啦嚇，呢度到呢度先嚇，拜拜。嗱呢度介紹下呢度先，呢度係咩地方咧？呢度係廣東省嘅陽江市陽西縣嘅沙扒鎮，沙扒灣海灘呢度。好 ，OK， 拜拜。